早晨又出發啦！今朝離開六盤水，就會行北盤江大橋過去孫威。今日嘅天氣呢都係陰暗，貴州呢都係天無三日晴。即將進入區間測速路段，全長8公里，限速80。今次我哋由六盤水過去孫威，就係想行呢條北盤江大橋。過北盤江大橋呢，就嚟到雲南曲靖嘅孫威。山在虛無縹緲間，就係咁嘅感覺。寶立大橋啊！寶立大橋。好高㗎。仙境咁，騰雲駕霧啊！我哋而家去騰雲駕霧。前方800米到達區間終點測速，限速100。到孫威啲雨仲越落越大，嚟到呢個中國火腿美食名城啊！又係得我哋兩個傻嘅遊客，落雨濕走嚟行呢啲地方，好多檔都冇開嘅，行一圈真係人影都冇個。我哋都係走人啦。呢啲搞旅遊呢，又係失敗之作。頭先我哋打車過嚟，個司機都話冷清啊，冇人嘅，叫我哋慢慢逛。我哋都唔使慢慢逛啦，3分鐘逛完走人，因為實在係冇嘢好睇，想揾嚿孫威火腿睇下都冇。